係咪野生㗎？佢有冇呃到我啊？你咩野生？係好佢你老味你，喂，係咪同我買嘢啫？你有咩嘢賣啫？嗱，呢啲真係賣晒啦，嗱，仲有下嗱，嚟啦，呢度好爽㗎你哋，唔怕，你得呢啲嘢賣嘅咩？賣緊幾錢斤咧？真正野生蟹啲啦，當多高嘅咧？打到高，好似我媽你咁高。個桶多高係咪咧？又見到我啲朋友仔啦，粉絲仔啦，當多高嘅咧？有高好高㗎，係咪咧？孭隻俾我睇下咧？邊隻我睇啊？嚟，埋啲嚟，嚟，兩好高。呢啲係膏嚟嘅咧，點樣整好食咧？蒸又得，又得，煲雞又得，二手鴨又得，炆竹筍又得。唔使咁快執住我咧，要講解下俾人聽嘅咧，係咪咧？呢隻咧，我哋細路仔咧就叫蟛蜞嚟嘅啫，唔係呢部，唔係蟛蜞。蟛蜞係唔係咁嘅法？呢隻叫乜嘢蟹咧？真正野生蟹，本地冇蟹。台山佬話食雞，呢隻毛蟹係咪？呢隻毛蟹，台山佬係點講先？台山佬點講啊？騎馬過開呢個故事係咁講嘅，你知唔知點解先？佢台山佬係咁講嘅，個阿婆斥住就呢隻蟹仔，呢隻蟹過度，嗰個阿公公咧就拖住隻狗，咁你知啦，蟹就好多水噶嘛。係咪啊？咁啊滴咗落個狗頭度，阿公公話佢啦，婆仔，你隻蟹衰啦，跌咗個狗頭度啊！呢個故事就係咁樣得嚟嘅，係咪有呢個故事？係咪啊？我幫你賣蟹好冇啊？我做老細啊，19蚊斤。嗱呢隻咧，我同你揀咗噶啦。鬼細隻，哇！呢隻大隻嚟㗎，成班最大嘅。嗱係啊，嗱我同你揀下，呢隻公點樣睇公啊？嗱咧，葉細嘅就係公，葉大咧就係乸就多高嘅。嚟半桶水啫，呢隻係咪野生㗎？佢有冇呃到我啊？你咩野生？係好佢你老味你，喂！話野生咪野生啊！阿哥哥話。我係野生嘅，點樣食？佢話你唔係啫，我係野生啊！佢攞埋呢幾個籠出嚟，咁啊係咪野生都好啦？盡佢一半啦，好唔好啊？呢啲生嘢技巧，新十稱好冇？ 10稱啊！咁貴啊？10應10啊！好啦，當你野生啊！邊度編住養噶嘛嗰啲？哦，圈住養嘅。其實咧，嗱，我同你講啊，第一買蟹嘅咧，一定要買呢啲邋邋遢遢。嗰啲色啊，好深色嘅，嗱撳落去咧，買蟹咧撳落去一定要實嘅，即係等於起黃色啊，實啦啦，嗱呢隻啊100%靚啊，如果唔靚啊揾肥家姐揼柒我，好清啊，我同你清，好，佢今日請咗我啊，嗱呢度幾重喂？幾重？呢度32蚊，30蚊一個走啦30蚊俾，30蚊你仲邊一隻先？幾錢先30蚊，喂，有多嘅，OK，咁啊點啊？我哋都係買翻啲㗎啦，係咪？我哋買翻啲細佬執啲啦，細佬。執啲咧。全部50俾晒你。咁搞好嘅點解？係啊，我翻嚟投選啊！你翻嚟投選啊？係啊，我見到個豬油開心啦。成交。好。嗱，5萬蚊咁樣見到阿肥家姐開心啊！我係佢個老粉絲嚟㗎。OK，多謝你先啊！祝你生意興隆啊！得閒你幫襯下。一定嘅。有老粉都幾好啊！你知唔知啊？呢啲咪叫群眾基礎好咯。俾啲你啊！係咪中意食乸袋俾佢啊？乸袋幾錢㗎啦？唔好問幾錢，我乸袋俾你就係啦。唔收啦。好嘅。係啊，我係一個美術博主啊。廣東肥家姐加我。係 OK，俾咗你啦。好嘅，唔該曬。哇！喺邊度幫教你哋啊？廣東肥家姐。係。OK，多謝你啊。喺度。OK，拜拜，多謝你嚇。祝你老闆發財，老闆發大財。拜拜。關注肥家姐，樂業洗單車。